2026丙午火馬年，屬雞嘅朋友無論係財運定桃花都係第一名。屬雞天生愛打扮，一條絲巾諗成晚，一日怕你搶晒鏡，太過在意靚唔靚。今日個樣唔錯，可以開工啦。坦白直率講太盡，得罪別人自嘲蠢，搞到我好尷尬。精力旺盛諗錯計，虎頭蛇尾易失威。弊啦，無 say 快佬啊！雞嘅酉金同馬年嘅午火相遇，桃花財運都有餘，紅鸞星動旺人緣，機會多多好姻緣。太陰加持財滾滾，生意不斷萬萬針。屬雞嘅朋友今年最利做女性生意，同埋記得要有耐性。我哋合作發展，合作愉快。喉嚨氣管皮膚痕，火金交戰係主因，陽刃燥抵鬧情緒，身邊親朋頭霧水。發生咩事啊？咁有咩水晶可以幫到佢哋啊？玲玲師傅都話齋屬雞今年開運顏色係黃色，茶晶就最啱佢哋啦。唔好整無啦，緣無故想開拖，茶晶接地助滅火。可以繼續。講嘢太快得罪人，茶晶可以幫佢哋減低速度，慢慢諗。晚晚應酬飲太多，身心疲累要人拖。喉嚨乾涸皮膚痕，一粒茶晶能安枕。舒服晒。我哋除咗有茶晶手串，地仲有好多唔同類型嘅水晶擺設。我哋仲可以根據你嘅需要幫你設計水晶手串及手機串。新春期間，我哋嘅咖啡同果茶都有優惠，有興趣嘅朋友可以去網頁購買或者私信我哋。仲有訂閱我哋嘅頻道啊！